跟住咧，今日呢條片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就好難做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咧係真係好似雙胞胎咁樣，即係大家有冇見過啲雙胞胎？佢哋啲樣係好似啦，佢哋嘅高矮肥瘦都好似啦。但係咧，當你識耐咗佢哋咧，你係知道咧，其實佢哋係唔似嘅，好大分別。咁呢個就係我今日要做嘅嘢啦，就係將呢個安喬嘅 Grand Pit 同埋呢個安喬嘅 DPX1A 做一個音質嘅比較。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ter.com。喺未試機之前，先同大家講一個重要信息先，就係嚟緊5月26至28號喺尖東富豪酒店23樓同埋帝苑酒店2樓有呢個小弟 Freefaster.com 網站主辦嘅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到時咧就會有好多精品耳機、流動音響、貼地音響，仲有呢個特價嘅 CD、黑膠、藍光、4K 藍光等等嘅嘢展出嘅，咁到時咧記得嚟啦。好，今日入正題啦，早排嘅啫，安喬先出咗佢哋 DPX1嘅 A 版。係純 DAP 嚟嘅，咁啊呢部啦，咁我亦都已經寫過測試噶啦，亦都試晒噶啦。咁但係咧事隔咧就只係2個月，咁又係安喬喎，佢又出咗部手機啊，咁啊叫 Grand Beat，嗰個特別係音頻部分嘅硬體咧，就係同部 DPX1A 咧係幾乎一樣嘅。呢兩部機嘅價錢咧相差好細嘅啫，呢部就係5300幾，呢部就係5900幾。講真，即係橫睇掂睇，上睇下睇，左睇右睇，冇理由會買部 DAP 噶啦，一定係買手機噶啦，係咪先？咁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呢個世界咧，唔係每一件事都係一定係個人都去做嗰樣嘢就叫啱嘅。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當你去買一部 DAP 嗰陣時咧，或者買一部手機嗰陣時咧，你必須要先考慮以下嘅一啲因素。歸納下呢兩部機有啲乜嘢 pros and cons 啦嚇，咁DPX1A pros 就係咩咧？就係平幾嚿，同埋咧就多咗個 card slot。佢嘅電咧，因為佢嘅功能細啲，咁功能少啲，冇3-4G，所以佢個電咧係持航力會強啲嘅。喺正常運作之下咧，個音質會高啲嘅。同埋咧就係佢因為佢係一部純粹嘅 DAP 啦，咁所以咧就算你用到 Standalone Mode 行緊嗰陣時咧，你都唔會冇咗手機功能嘅。包括你可以用嚟煲劇、打機等等啦。咁呢個咧就係 DAP 嘅 DPX1A 嘅優點啦。手機 Grand Beat 嘅優點係乜嘢咧？就係第一就係佢只係貴唔係好多錢，但係就送個手機俾你。手機咧係一個 Android 中級嘅 spec， 但係當然唔係最勁嗰隻啦嚇，但係夠用嘅。優點就係內存佢已經128G 噶啦嚇，咁所以咧內存已經好夠用啦。個 mon 咧就係1080P， 咁5寸 IPS mon， 個 mon 稍為比 DAP 好啲嘅。佢有相機啦，咁有相機又可以拍片啦，咁呢個又係即係DAP 冇嘅功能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就唔知大家即係自己心入邊覺得邊部機會好啲啦。但係我相信即係銷售量方面咧就一定係手機嗰邊會多少少嘅，因為始終即係佢係好多用家其實係好希望可以即係一步到位嘅。咁喺某程度上 Grand Beat 咧就係可以做到即係一步到位啦。雖然佢都有佢嘅限制啊，但係佢已經係即係令到好多用家唔想兩部機嘅人咧，就佢一部佢已經可以做到幾多嘢噶啦咁但係對於好多Hi-Fi 嘅發燒友嚟講咧，或者係中意唔想俾人干擾住聽音樂嘅人嚟講咧，咁其實一部 DAP 嘅位置依然咧係有存在嘅需要嘅。好，咁一齊撳呢個開機掣啦。但我1、2隻手啫喎嚇，開得機嚟計唔到 timer 喎，所以加多2秒先啊。OK， 好。咁一齊開嘅，1、2、3，撳。呢部機咧，撳 hold 住嘅時間係短啲，佢有反應。呢部機要撳耐啲先有反應啊。呢度見安喬字先啦，出埋 logo 啦。呢度而家先至出，好入咗啦，已經26秒，33秒 ，OK， 26秒33秒，咦？咁即係證明咧呢個Grand Beat 咧嗰個起動時間咧仲係快幾秒嘅。咁另外個 mon 啦，咁個 mon 咧就
嗱，兩個我都較最光啦。手機咧就係 1080P 就5寸，咁而 DAP 咧就係4.7寸 720P 嘅。嗱，嚟正面睇呢兩個 mon 咧就正常啦，當然係咪？嗱，咁我哋講起唔同角度去睇呢個 mon 會點咧，都係非常之接近嘅光亮度啊。咁啊長闊高方面咧就大家好明顯見到啦。因為咧佢呢個 mon 咧係16:9嘅，加上個畫面比較大啲啦，咁所以其實佢係做得比較長身啲、高身啲。咁而呢一個咧就做得比較闊身啲同埋矮少少嘅。咁如果 side by side拍埋一齊睇嘅話咧，咁你就會見到咧手機咧就好明顯咧就高咗，大概係手機大概就高咗1cm 多少少啦。咁但係咧嗰個闊度咧就輪到個 DAP 咧就闊少少啦。Gram bit 就係高啲、瘦啲。而 DPX1A 咧就係矮啲、闊啲，咁但係咧其實佢因為個闊度本身其實都係唔係太闊嘅啫，所以其實揸上手咧都係好輕易咁就揸到手啊。厚度咧就DPX1A 就都係比較厚少少嘅，咁啊但係我自己中意咧就會覺得 Gram bit 揸上手嘅感覺會好少少。仲有一樣嘢有趣嘅就係咧，佢哋兩部機都有呢個 3.5mm 同 2.5 TRS 嘅平衡輸出啦，咁而但係佢哋嘅位置啱啱調轉咗嘅喎，呢個 DPX1A 咧。就係個3點咧就靠近機邊多少少，但係咧手機 Gram bit 咧其實嗰個平衡輸出咧就係靠邊少少嘅，佢係特別為呢一部機而設計嘅保護套 Torio 嘅保護套。咁啊講到明咧係俾安翹嘅 DPCM-X1 即係 Gram bit 用嘅，佢哋亦都出埋咗呢一個Mon貼 Gram bit 戴咗套之後個 feeling 係點樣啊？呢個戴套儀式正式開始啦，係咪啊？哇，好逼啊！好嗱，戴咗啦，係嘛？嗱，見唔見到啊？其實個底咧，即係墊一墊個背脊之後咧，其實都厚咗一截嘅都。但係揸上手好揸咗，睇下你哋自己點睇啦。因為咧有啲人就真係冇辦法接受到部機咁厚嘅咁但係我覺得好揸咗。應該數碼通啊，百老匯啊，Lock On 都應該有嘅嚇。